我哋而家就再進一步講下點樣放低我哋嘅失意識喎。咁咧有兩個 core 練習咧，我哋都會係叫大家唔好諗住用膝，而係咧用嗰個寬屈肌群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嗰個flutter kick。OK， 我哋做嘅時候咧，記住就係唔係屈膝啦，要係咧 hold 住，或者係你甚至直腳嘅，將隻腳踢起，然後用呢個寬屈肌群。習慣咗啦，先少少屈膝，然後咧同樣啦，膝嘅角度咧係完全唔變嘅，靠嘅咧就係用你個寬屈肌群同埋呢個腹直肌咧，將隻腳拎起。好啦，另外一個練習咧就係 hip flexion 啦。hip flexion 咧做嘅時候咧，好多同學都會忍唔住咧屈膝嘅，例如咁樣咯。瞓低之後啦，佢哋咧就會咁樣去屈膝。我哋唔要呢一個，我哋咧要係靠呢個寬屈肌群將隻腳咧拎起。咁如果你忍唔住要屈膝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個小秘技嘅，就係教大家咧用一個 tissue paper， 用個膝頭哥夾住佢，咁咧你就完全用緊呢個寬屈肌群咧將隻腳拎起噶啦。好，初步咧了解咗點樣令到個膝頭哥喺 core 練習嘅時候唔好發動個動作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喺跑步機嗰度示範下咧，阿峰點樣呢幾日啦，不停咁樣講話用做 EK step 做 EK step， 點樣去令自己建立一個咧用寬屈肌群嚟到帶動嗰個動作，而唔係靠膝頭哥喎。講下點樣練 EK step 嘅。咁首先又講翻啦，我哋之前咧一路講做 hip hinge 嘅時候咧，就係將個髖推後，然後咧膝微微屈曲。喺呢個時候，盡量咧髖已經要有感受啦，後肌都要有感受，然後做髖伸。好啦，我哋練 EK step 咧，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要練呢個髖屈啦，同埋咧着地嗰下咧膝喺一個咩嘅狀態嘅。咁我哋頭先咧有兩個 core 嘅練習，就係話flutter kick 同埋 hip flexion 嘅時候都係話我哋要放低個膝意識啦。咁喺練 EK step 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我哋搞一個咧好慢嘅速度啦。其實平日咧唔用跑步機，你行路咧都可以練習嘅喎。上個跑步機扶住啦，練嘅時候咧一路保持係屈膝嘅狀態。咁你就唔好諗住咧用腳掌去攬嗰步出去喎，一路保持咧呢個屈膝嘅狀態，大隻腳係向上前咧，係需要靠呢個寬屈肌群咧去帶隻腳去上前邊嘅。好啦，平時行路咧，你都可以去做嘅喎，你唔需要咧你跑步機可以做誇張少少啦，屈多膝頭哥屈多少少。咁你平日行路嘅時候咧，我呢家都有練㗎，膝唔會以前咧我會膝伸直嚟行嘅，而家咧我又係少少屈曲啦。腳掌唔好諗住咧係拎隻腳去用靠個腳掌攬個步咯，而係靠呢個寬屈肌群咧帶隻腳上翻嚟前邊嘅。好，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你一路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，你係感覺到你個髖係被 engage 咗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會試下喺下一節咧點樣喺 easy run 嘅時候練習埋喎。跟住咧我就會搞一個跑步機 easy run 嘅速度啦。咁首先咧就扶實上跑步機，一路諗住咧膝屈，然後咧跑。初頭嘅時候咧，你唔使全程㗎，因為咧咁樣佢會好燒腦啦。咁你可能有幾分鐘，然後放鬆翻，用翻自己自然嗰個姿態嚟到跑。咁然後 OK 啦 ，ready 放鬆翻啦。咁你又練下咯。咁咧最主要咧就係呢個時候着地嗰下咧，要有一個屈膝嘅意識啦。咁同埋咧最理想就係你落地嗰步咧，你已經覺得 engage 到個髖啦。攞翻隻腳上前面嘅時候咧，
唔係靠你個腳掌將你嘅跨大個步喎，而係靠呢一個髖屈去將隻腳咧拎翻上前邊，就係咁樣啦。